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就會同大家講返我最憎嘅 sell 鬼口水方法啦。咁呢，就其實我都唔知自己有幾多個最憎嘅，咁就一路拍一路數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首先第一個就係不停講英文，咁而家開始啦。Hi everybody, today I will sell a slime. It's very beautiful. OK？咁呢，啱啱就係一個英文嘅方法啦。咁即係有陣時會聽到好嘈咁咯，因為你喺學校已經成日喺度聽英文啊，上英文堂啊咁啦。咁呢，第二個呢就係天價嘅鬼口水啦。咁好，而家開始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呢就會同大家 share 翻一嚿嘅好好玩嘅鬼口水啦。咁呢就係超好玩、超好拉、超大劈嘅咯。咁至少有我一個拳頭咁大個啦。咁喺出面好難揾到咁大劈噶啦，呢個呢，所以就收50蚊啦。好啦，即係原本出面應該都有100幾十蚊噶啦，而家30蚊算好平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啱啱呢就係天下嘅鬼口水啦。咁第三個呢，就係就不停喺度畫 focus 啊。咁好啦，而家開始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就會同大家 share 翻個鬼口水啦。focus 唔到添，focus 啦，focus 唔到，focus 啦，喂，咁近都 focus 唔到，你部機有冇搞錯啊？focus。咁好啦，其實我呢部機係 focus 到嘅，係我因為要扮嗰個先至搞到，先至會講話不停 focus 唔到咁啦。咁其實真係 focus 到嘅，係啦，大家見到啦，係好清晰噶啦，唔似嗰啲咧不停話 focus 嗰啲咧。咁係啦，咁就係而家好似係第3輪啦，係啦，好似第3輪啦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就係震到呢，你根本睇唔到個畫面啦。咁好啦，又開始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就想同大家講翻呢一嚿 sell 鬼口水啦。係啦，呢嚿超好玩噶啦，超好篤噶，又好拉啦。咁其實呢個係仿效鬼口水嚟嘅。咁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其實即係我係即係你嗰啲拍攝嗰啲器材呢，係可以唔好咁即係擺定喺一個位咯，唔好不停喺度震下震下咁啦。咁係啦，跟住呢，最後一個呢就係點講好呢？即係話你放到好近，大到根本人哋完全係睇唔到，你係想俾啲咩啊？咁好，而家開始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就想同大家 share 翻一個叫鬼口水啦。咁呢個仿泰國鬼口水嚟嘅啦，係超好玩啦。咁係啦，又唔黐手嘅，睇下又多多聲啦。咁呢，唔知點解部機呢有啲色差呢，所以睇唔到啦。咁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即係你即係你拍嗰陣應該放翻遠啲咁啦，咁人哋可以清楚睇晒你成嚿嘅鬼口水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就好難睇到噶啦。好啦，咁多謝我今次陪我演出嘅拉麵膠啦，咁係超好拉噶啦。好啦，睇下遲啲有冇機會可以 sell 俾大家啦。咁我今次嘅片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